咧就會去到女子佩劍啦，然後就輪到女子花劍，男配咧就會係壓軸上演嘅。運動員蔡俊彥 Ryan、Chan Thi Lam、裁判黃浩慈 Chinese Taipei、Shatasuvana Sinunta Thailand、Chow Hoi Yan Kasif Hong Kong China、何平儀 Macau China。比賽開始 ，Referee please start the match。好啦，咁啊，亦都準備好我哋喺今屆2025挑戰杯劍擊錦標賽喺公開組嘅男子花劍金牌戰即將上演啊！又喺熒光幕右手邊世界排名第17嘅蔡俊彥，咁啊對住呢就係目前呢喺世界排名255。不過咧喺青年組方面呢，係世界排名第12嘅鄭鐵男啊，咁啊因為鐵男今年呢都只係20歲嘅啫，咁啊對住呢就係蔡俊彥。雖然呢鐵男呢可能喺成人組個成績呢未必可以去到蔡俊彥咁快去到蔡俊彥嘅位置啊，但係其實佢青年組呢都已經係好多獎牌㗎啦，例如咧，佢2022年咧男花個人金牌啊，即係少年組金牌嚟嘅。咁啊，去到青年組啦，佢哋都喺科威特咧攞咗個25年嘅團體金牌啊。基本上青年組咧，阿鐵男就真係殺晒㗎啦，掃曬㗎啦。除咗話2022年喺男花咧攞過世青賽嘅金牌之外啦，其實亞青賽基本連續4屆都上過頒獎台。係啊，所以係好實力係不容置疑嘅。好，呢件防守還擊無效。咁啊，鐵男最出名咧就係佢嗰個防守還擊啊，係好實淨嘅，好你見到佢身形啊各樣嘅嘢。好，咁啲劍咧防守咧揾個角度想吉Ryan 嘅時候咧，就俾 Ryan 咧落咗手啊。咁啊，蔡俊彥都係揾空位去打入去鐵男嗰度啦，咁啊俾佢揾到啦，都係刺中心口嘅位置。咪領先到2比1。咁但呢劍其實鐵男防到佢噶啦，咁但係出手就個距離唔係好夠啊，俾蔡俊彥又做一個連續得分。咁啊，啱啱開局冇幾耐，其實個節奏都係真係打得幾快下。鐵男都想做一個防守還擊啊，但係 Ryan 呢個距離實在太近啦，佢個劍尖落唔到佢個身體上邊啊，所以俾阿 Ryan 單登連續單登啊！而家好多劍都係咁噶啦。蔡俊彥嘗試做個轉移進攻啦，想刺翻腰嘅位置，刺低咗，刺到大髀啊，咁啊進攻白登。咁啊，太近身呢啲劍呢，對於鐵男嚟講就冇乜優勢啊。但係如果講緊個移動嗰個能力嚟講呢 ，Ryan 個移動能力係好過鐵男好多啊，所以咧變咗好多時攝咗去近身呢，咁啊鐵男都走唔甩，所以呢個都要可能要處理一下。防守防到啦，但係還擊還唔到啊，太近啦，因為。好，咁啊，整理下個頭先啊。同埋鐵男都係即係喺個打法上面都係中意打多啲交鋒為主嘅，可能就係咁就想同蔡俊彥去搏一搏啲交鋒，但係距離上邊呢都係要注意一下啊嘛。啱啱做一個好突然性嘅進攻，同埋最快1分都係落後緊2比4啊。呢劍呢就要睇下裁判咧會覺得鐵男呢想揾劍啊，咁啊變咗呢 Ryan 係轉移入到去做進攻得分啊。咁但係咧，鐵男咧開頭以為判俾佢嘅，所以佢有啲同意嘅。咁但係咧原來咧唔係喎，咁所以咧佢都做一個錄像上訴。咁但係其實如果我哋嘅意見咧睇慢鏡咧，其實兩個咧都有少少猶豫嘅，都係想揾大家把劍嘅。咁有機會咧係同時，不過咧都要睇翻裁判點樣判啲劍啦。睇得咁快應該轉喎。係啦，佢覺得係反而係 Ryan 想揾劍啊，反判咗咁啊。個分去翻3比4啦。哎呀，鐵男唔能夠釘喺呢一個距離去做防守還擊，一定要拉一拉開先啊。OK 嘅防到，但係咧
冇再上前去做一個還擊啊，又俾阿蔡俊賢打翻一個跟進。係啊，始終步伐密度上邊咧 ，Ryan 係佔優嘅。鐵男要諗一諗辦法啦，因為突然之間已經輸咗幾劍啦。係啊，嗰個移動性好強啊 ，Ryan。鐵男又好似一個坦克咁樣啊，擋係擋得實，但係咧上前後退嘅能力揾唔到上前啊，防咗上前俾阿蔡俊賢做一啲嘅動作嘅時候，又想再去防劍，咁啊已經蔡俊賢領先到8-3啊。真係好靈冇注意好啊！最麻煩就係當個勢頭一去到阿 Ryan 度咧，佢真係講風數落葉，一路就追你嘅。係啊，而家就可能要等佢玩嗰下。同埋蔡俊賢其實佢採取個策略都係等你鐵男未 ready， 佢就打入嚟；未 ready 佢就打入嚟啦。咁啊，呢件都係 Ryan 上前做一個主動進攻嘅。唔錯啊！即係可以唔好咁快就跳上去先啦，鐵男可以拉一拉個距離先，係啦，釘一釘，有時機先上去，係啦，慢慢上下先，揾得太多劍啦。11-4，蔡俊賢領先。係啦，褪下後先，唔好頂到咁死個距離，你防都還到擊。但係你見阿鐵男都係唔係好想，唔係好想去用我個距離去做一啲嘅變化動作，都係隻腳係好似釘住咗喺度咁樣樣。係啦，防到，慢慢組織一下啦，你冇得快㗎。係啦，咁啊，蔡俊賢又做啲擊劍線啦，做啲干擾啦，哎呦！鐵男都好受制於 Ryan 嗰種控制啊，咁佢想上前進攻都唔可以直接打進攻啊，咁變咗佢要好穩角度嘅時候咧，就俾阿蔡俊賢咧攞到個時間差去落手。好，呢劍都係啦，咁啊蔡俊賢做一個時機，唔啱時機搶攻。係啦，咁都俾到阿蔡俊賢有個距離可以轉移到啊，入到去。咁啊，蔡俊賢做好多擊打啦，呢個入去其實係好好嘅一個時機，咁但係就爭少少似咗白燈。同埋蔡俊賢其實呢一場咧好控制得到啊，鐵男就係鐵男其實個講翻呢一劍先，係啦，咁啊阿鐵男嘗試去完全做唔到進攻，因為其實阿鄭鐵男個優勢咧係做一啲大深度嘅進攻。咁你見到佢上步嘅時候，阿蔡俊賢完全冇俾距離佢去開展個進攻，咁啊變到鐵男係冇乜方法啊。咁啊，然之後蔡俊賢又再入去個距離，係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咧，真係成年組世界級嘅劍手同一個青年組嘅世界級劍手嘅分野喺邊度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啊，俾大家觀眾睇到咧，其實個目標係點樣去啊？青年組嘅 top 佢要點樣去？世界級嘅選手又要點樣去進步啦？估唔到佢哋第一個3分鐘都打唔完，等我仲諗住想睇下可 Sir， 即係阿鐵男之前喺俱樂